自從2005年短片分享網站誕生以嚟，世界就出現咗爆片啦。爆片呢，英文就叫做 viral video， 即係網絡上大家瘋傳、clickbait 數以百萬嘅熱播爆片。喺香港都有唔少擅長拍爆片嘅高手，桑嘟男原名詹志文 Leo， 2007年開始拍大量喪嘟嘅爆片，題材由社會現象、無聊事項，甚至環保救地球都有。佢製作嘅爆片最高有超過20萬嘅 clickbait。512真名吳日賢，阿 Yan。2010年，因為喺網上示範煮咗一條性感嘅黃金蝦，令佢一晚成為爆片界嘅美女廚神。桑哥，好耐冇見啦，點啊？近排仲有冇拍啲爆片咁啊？講爆阿 Yan 點及你啊？一條黃金蝦短片都幾萬 click 啦。不過咁，即係我又搞喪嘟片，又嘟呢個貨車帽，都係幾多啊？10萬啫。10萬啊？幾年前啊，我手提電話都換咗5、6部啦。喂，話時話啦，你約我出嚟做咩先？嗱，我唔係話要你一定要應承嘅，我諗咗條好爆嘅橋，即係咁，即係我哋又揾晒全世界最爆嘅網絡短片，再揾埋全香港最爆嘅網絡紅人，然之後我拍埋啲好爆嘅短片，點睇啊 ？Good, I like it。不過一係唔做，一做咧就要做到夠爆。除咗你講嗰啲咩搜羅全世界嘅爆片之外，當然唔少得我哋香港嘅自家製作嘅短片啦。要令到啲人咧，除咗上呢個嘅forum 同埋嗰個咩 YouTube 啊 YouTube 睇片之外，梗係要睇我哋爆片王啦。Good， 卒之都係 Hero see the thing very near。咁我哋係咪行啊？行？嗯。你想揾我幫你手啊，係嘛？早出聲啊，咪唔得嘅，你鬥贏我咪得啦。好啊，嚟啊！嘅爆片，係時候我哋兩個爆片高手出手啦！呢個環節，我哋除咗會拍爆片之外，仲會解拆一條爆片嘅成功元素，等大家可以互相切磋學習。要做一條成功嘅爆片，首要嘅條件就係造型，所以我哋揾咗網絡紅人阿坡嚟幫我哋搞個超爆嘅造型。我嚟啦，放個起啊，一定係我幫我講啦。喂，你講咩啊？我聽唔到喎。我哋而家咁講啦，明一定係可以啊。不如你除咗個頭盔佢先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話我哋拍一條咁爆嘅片啊，有咁爆嘅造型啊，一定殺晒啦。梗係啦，你一身咁嘅 full gear，加埋我酷爆嘅 cosplay look喺旺角街頭喎，一定好爆啊！真係。哇，我覺得你真係好傻啊！咁我哋一於反轉旺角啦，我哋要點做咧？喂，你唔係以為我揸住呢個咩炮就可以將呢個旺角打爆佢啊？拍緊荷里活片咩真係？放心啦，我哋着到咁樣，輕輕出旺角啊，已經殺晒㗎啦，你唔信啊？咁你想做啲咩啊？喺呢一刻，好想買啲嘢飲。啊！一睇我呢個造型，阿坡梗係幫我整變形金剛入面嘅大黃蜂啦。而我呢個咧就係女版嘅柯柏文，變好身之後，我哋就馬上出發。有冇得影證件相啊？我哋想影證件相啊！難得我着得咁靚仔啊，梗係要影翻張相留念啦。但我睇嚟佢哋真係第一次同啲咁三尖八角嘅機械人影相咯。唔係啊，我有 fans 啊，
哥擺翻個靚 pose 影相先。好臭喎！我跌爛咗呢個頭啊！一陣間去車房整啊，唔使驚。咦，影好咯喎，等我貼俾佢，同你做生招牌。我哋係一對嘅朋友，今次唔收你錢啦。跟住我好凝重行入一間汽車用品鋪頭做咩咧？相信平時老闆都幫唔少靚車裝身，但睇老闆呢一個樣，相信都係第一次幫一架咁大嘅大黃蜂裝身，唔知佢會俾咩貼士你咧？我咁靚仔，梗係要咩好咧？唔做 baby 現卡，我要輕心現卡。唔係啊，都幾 Q 幾襯你啊，仲貼喺你個 pat pat 度添，哈哈，有柔情嘅一面喎。成哥。耶到都有啲口乾啦，等我入翻啲油先。小食店喺度喎。哎呀，你講火星文啊，真係點識聽咧？我試下幫你講啦，佢要檸檬茶喎。佢話要20包喎。係咪未見過靚仔飲檸檬茶啊？影3、7面啊，唔該。魚蛋啊，要唔要魚蛋啊？唔要，發達啦。我話唔要啊，借起㗎我。喂，你平時成日飲無鉛汽油，今次飲檸檬茶，感覺點先？爽啊！我已經充滿能量啦，行啦！行都好喎，你知唔知行都可以拍成一條短片㗎？係唔係啩？咁即刻播嚟睇下喂，唔係影我個樣啊，播啦！呢一條澳洲嘅爆片真係名副其實嘅瞬間看地球，1分鐘帶你遊勻全世界。一條橋，3個人，2部機，用咗44日，搭18程飛機，去咗11個國家。睇完之後，我都好想去旅行啊！喂，宋都，我哋快啲度一條橋，等我哋可以風遊全世界啦！唔好發夢啦，你估我哋係杜如風咩？睇片啦！喂，宋都，你喺度做咩啊？作為爆片王嘅正義戰隊，我梗係要打擊我哋對手啦！做得好啊，宋都！打擊對手之餘咧，都要同我哋啲同事打氣喎。耶，好啊！如果我想申請 Now 102台觀星台，身份證啊！身份證唔使咯，你認得我邊個咩？大黃蜂。哦，唉，大黃蜂。係。我哋影翻張。影翻張咩係咪？我申請啊，102。申請而家幫你登記啊！歡迎各界人士嚟申請。好。呢部叫咩名？爆片王。同事辛苦晒，我哋嘅觀星台多唔多人睇就靠你啦。512，你睇下我哋幾受歡迎，個個都同我哋影相啊！當然啦，因為我哋有個重要嘅目的。着到咁樣，成身臭汗，為啲乜嘢啊？梗係為拍爆片王嘅片頭啦！我哋節目未出街就已經上動遊新聞，首日嘅 click rate 仲要衝破6萬啊！睇下個製成品先啦。阿 Yan 啊，今次我哋反轉完旺角之後咧，點啊？感受如何啊？得到真嘅汗啊！我啫。喂，我都唔弱啊，其實。你咁少都有汗？但係其實我唔多落旺角㗎，今日一落旺角非常之爆啊，因為一來着一套咁嘅衫啦，二來咧拍住你咧，係啊，好多受到好多途人嘅目光。呢個係我人生之中做過最爆嘅一件事，就係着到咁嘅裝束，然之後行出旺角。其實我好恨着你呢套衫㗎，可惜佢哋堅持話呢套衫，因為其實唔好睇輕佢啊，成30幾磅，你知道呢樣本身已經170磅㗎啦，再加埋呢個成200磅喺旺角。你冇為可唔可以唔好講真嘢啊，大佬？你咁樣我真係170幾磅爆埋條腰帶，唔好意思。唉，所以話咧，即係我覺得今日咧真係超受歡迎啊！非常之爆啊！套衫。有冇睇咁多位？好多飲啤啊！哇！但係着住呢套衫，即係基本上飲水都有困難喎。我而家懟唔到埋去嘅喎。唔使驚。係，介紹下先，阿坡。係啊，今日嘅服裝所有都係阿坡咧親手做㗎。哇！我真係想問阿坡，點解你咁有興趣去做呢啲咁嘅製服？
冇啊，細細個睇電影發咗燒，中意咯，仲想將啲電影人物由 2D 變 3D 帶出嚟熒光幕同香港觀眾見面，係咪好玩好多啊？包唔包啊？我想問可唔可以介紹下我呢套衫最特別係咩？包在咩嘢咧？包在啦，其實原本係一個好乖嘅細路仔車，我親自將佢肢解咗、改裝咗，變成一個人形機械人。做咗件啲衫要幾耐嘅時間？前後做咗4個幾月。通宵啊！通宵。喂，咁你做咁多件都幾年時間㗎咯喎，相信。同時間執行啦，有朋友幫我嘅。好彩阿呢套真係原裝。好彩阿 Paul 早入行，即係10零歲入行，而家仲係20零歲啫。如果你係30零歲先做，真係做60幾先做到呢套嘢，到時唔啱着㗎咯。多謝呢度咁講面嚇。喂，同埋今日咧，我哋着住呢套嘢咧喺旺角嗰度咧，我想知你平時係咪真係咁爆，自己着住呢套衫行旺角嘅咧？即係平時落街買餸，咪都着飽飽啦。本來今日之前就唔敢嘅，今日之後真係諗過係嘅。好唔好啊？好啊！仲有一條問題，我想問嘅就係後面嗰幾位識唔識講嘢㗎？嗱，我訪問下我美國隊長啦。唔使訪問，我哋想去，可唔可以一齊嗌爆片王耶咁樣啊？絕對可以。好，預備1、2、3，爆片王耶 ！Happy hour pass very fast， 我哋首條爆片 MK 變形金剛卒之完成啦！如果你想重溫今集或者同我哋互動嘅話，歡迎上嚟呢一個網址，希望你會 like 爆呢條片。下一集我哋會繼續搜羅世界各地嘅爆片，同埋我哋梗係會拍多啲爆片出嚟啦。如果你平時上網睇到有啲咩爆片，或者有咩 idea 想我哋幫你實現嘅話，歡迎你 send 嚟呢一個 email 一齊 share。下星期一晚同樣時間，我哋一齊爆片王炸！嗰個導演話上嚟飛鵝山同阿英拍，我真係好開心。你諗下一男一女上嚟飛鵝山幾咁疏乾，但係一上到嚟，你睇下我件衫，我係未乾過嘅，好似 Raymond Lam 咁樣 get wet 啊。不過我就係 get my head wet，洗濕咗個頭啊。下個禮拜點算啊？你話？